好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去收睇我頻道，我係技安。咁啊，用嗰隊我自己覺得比較即係暫時係個叫做最強隊。咁咧就打下嗰個第二彈嗰個 Special Battle 啦。你見我都過咗啦。我就即管每一關，我而家暫時打住一關先啦。咁啊就打呢一個先啦，呢一個唔記得咗嗱。你見到我之前都係用呢一隊過嘅，咁啊就其實都幾好打。咁啊，我唔係好記得第一層好似係咪打兩隻超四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，好似係打我打兩隻超四。好，打佢先。咁啊，我自己咧就多數就係將兩隻極意蜈蚣咧就黐埋一齊嘅，係啦，就有個超四蜈蚣咧就係喺後邊嘅。幫我諗下先，呢個咁樣咧，係啦，一開始就全體攻擊。一開始咧，佢始終咧，你大家都應該知道啊，一開始個關卡咧就相對地就冇咁個火力，就一開始就唔算好高嘅，佢係一路越嚟越高攻，所以一開始全體應該都唔係太大問題。係啦，打10零萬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啲咩太大大不了嘅事。咁即係比達一開始出 beat 咧，就出幾下 beat 就 OK 啦。但係記住，三達咧就佢如果出 beat 之前咧，其實佢坦度就唔算太夠嘅，就記得要留意住佢嗰個坦度咯。好容易以為佢好坦，點知就打鋪都哇都勁痛咁樣嘅，成日都係咁，經常都 miss 咗嘅呢一 part。咁睇翻，我冇記錯呢一關咧係你如果一開始打嗰隻蜈蚣咧，佢會越打佢就越大力嘅，所以我自己就盡量一開始就唔掂隻蜈蚣住嘅，係啊，就全力打死咗隻比達先啦。我自己係咁樣咯，當然可能大家都有唔同嘅打法嘅，係我自己就會咁嘅。始終比達佢好似冇特別加攻，咁隻蜈蚣只要你唔打佢，佢攻擊力唔會特別太大提升咧，你就唔會話太痛嘅。咁去到真係打到佢嘅時候，你咪再用啲主動地轟佢幾下先扣佢血咯。尤其是咧，我哋呢隊好多都係連續攻擊㗎，即係會不停連續打佢連續係咁加攻咧，然後佢就不停喺度打你咧，一路加攻一路打你，其實就都未必捱得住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就嘗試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唔用道具。咁呢個就趁佢而家限定期間加強，就用極意，即係用直行法咯。得嗰句嗱，我自己係兩潛嘅。咁大家如果中意落比達咪落比達咯，中意落蜈蚣咪落蜈蚣咯。咁我就落蜈蚣嘅，係啦。大家如果驚我驚閃避喎，要連續咁閃，咁你咪落比達咯都得嘅，係啦。比達就會有更坦啲，深藍大。咁至於咧呢個好似唔夠，算啦。咁咧至於嗰個技術性嗰隻極意蜈蚣啦，同埋力屬性嘅深藍咧，因為我自己冇啊，所以咧我就俾唔到意見係大家落唔落好，係啦。咁大家都可以順便話我知嗰幾隻應唔應該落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講緊玩神前隊啦。四格比較好處就係佢亦都有嗰個防禦力啦。咁佢始終咧呢隻蜈蚣咧極意蜈蚣佢未有神次元拎咧，始終火力都感覺上就唔算太高。你見如果冇會心咧，其實打人又唔算好痛咧，佢又唔係拔群，
係啊，所以就一開始你冇會心就有啲棘手嘅。其實就算而家有拔群打隻比達咧，都好似唔係好大力咁樣咯。係啦，至於要去閃咯。咁火力來源主力都係4-5噶啦。係啦，一下即係最主要係4-5，佢連擊唔多，但係佢一下就轟你億幾咁樣咧，咁就相對地打唔空就有啲優勢嘅，即係一下過係啦，一嘢大力轟落去，咁咧出邊轟落隻4-5度就完全唔驚，因為你坦度扣晒高咧，唔會痛嘅，打唔痛你嘅，係啊，20零萬好小事啦。咁即係4格比賽升咗都打5000幾萬，咁我又未換嗰啲連擊嗰啲拎咧，其實都幾強。至於嗰個銀髮或者你呢一個深藍啦，因為佢哋又有復活啦，咁所以咧都還可以頂得住。咁一開始記住就咁樣咯。佢要食幾多？我睇下先，佢都冇啦，而家都係最多3粒。咁啊，照打住先啦。食呢個基本上啲血都回滿咁滯嘅啦。你睇食到比達咧，基本上都回滿啊條血。係嘛，都回翻太多，因為我哋始終防禦力都好夠，係嘛？呢啲閃到喎，犀利喎！比達 EX 即係呢一隻，佢唯一好處就係佢如果出 EX 技可以幫成隊加攻咯，咁令到你啲隊友都有翻啲火力。睇好似拗痕咁樣，因為一開始始終冇辦法，你一開始出佢冇乜火力係啲嘢都冇辦法。就係唔係好適合呢類似呢一種嘅短關卡咯？你睇好似唔好求其咁樣條血冇喐過，係啦，都係用翻燒死唔通。擊兩下7000萬，應該回生都打得死佢嘅。就算打唔死，應該後邊隻4格匪個3格匪都唔係喎，3格匪俾打死佢喎。普攻都打4000萬啊！你睇下隻4-5黐線嘅，根本離晒譜嘅嘢，都唔係好明點解佢咁勁。10幾萬都 OK 嘅，冇問題。3打，睇下可唔可以多2-3下 EX 同埋會心到佢咯，會心到一下。應該殺到佢嘅，打掂殺咗啦。咁就要打悟空啦。悟空咧，就冇記錯係㗎，每次打佢一下，佢都會加攻擊嚟㗎。係啦，冇錯啊，佢會加攻擊嚟㗎。嗰啲棘手咯，即係你越打佢，佢就越打得你越痛㗎。係啊，盡量就用翻主動技轟佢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就主動技轟佢嘢先啦，盡量削佢血，跟住咧就極意悟空都轟佢嘢，跟住咧呢度基本上就可以變㗎啦。變翻做比達，咁咧就嗰下咧就火力夠嘅，再開個主動技，應該就夠火力嘅，轟佢嘢係啦，然後再食呢一度，睇下先，係啦，食呢度，跟住呢度仲有豬。
呢個係啦，我相信呢一 round 打死佢噶啦，係啦，咁有格擋嘅，咁佢火力好高嘅，係啦，過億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極意唔變咗森南達就出主導技嗰下就一 round 咯，呢一 round 就轟落去噶啦，佢仲要一定會心嘅，係啦。咁我前度仲要唔無迷彩星啦，所以其實都勁嘅，係啦，連擊掃殺搞掂，咁大致上就係咁。記住就係唔好即係一開始記得係要集中火力打咗隻比達先，隻悟空就完全唔好掂佢，由佢。咁隻悟空咧就個火力上面咧就唔會一路飆升去到太高。隻比達我冇記錯，頂籠都係每次都會心理定咁樣類似啦。但係只要你坦度夠高咧，有格擋啊，輕減大家睇到我出個必軍落嚟扣20零萬就回得起嘅。咁你見我連維斯啊嗰啲都冇用，咁啊令到佢就過咗，係啦。咁所以你睇到就都9分零鐘都過到關，所以呢一隊真係好勁，係啦。咁都係嗰句，你嗰個銀髮你可以照用翻森南達又得。或者你用翻力屬性嗰隻男神悟空、男神比達換嗰隻亦得，其實都 OK 嘅。兩隻我自己就傾向用翻森南達同埋極意悟空嘅，因為始終呢兩隻限定佢有強化其實喺火力啊、坦度啊等等咧，都比嗰隻力屬性係優秀少少嘅。咁但係個限定期間完咗落，咪用翻力屬性嗰隻男神悟空咯。甚至乎其實落嗰個速屬性嗰隻超三悟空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就睇大家嗰個背包有邊一隻選擇咯。我就咁樣落嚟咁啊。得嗰句，我冇極意悟空，我亦都冇力屬性嗰隻森南比達。如果嗰兩隻大家係有潛度，然後係強啲，我唔知佢哋勁唔勁啦。覺得如果佢哋嗰啲勁過普通銀髮極意啦，咁落嗰隻取代咧，我就冇乜意見，可以你哋都可以照落嘅。我唔知道強度如何，係啦。咁啊呢條片去到呢度，咁啊下條我睇下會幾時拍埋打極意悟空同埋打森南達咯。打極意悟空森南達其實類似，都係森南達如果係咁打佢會係咁加攻咯，係啊，就打悟空咁樣咯，係類似係咁嘅啫。總之技巧就係唔好掂隻悟空，即係如果打雙消成唔好掂隻悟空，主力殺咗隻比達先，跟住去到打死咗隻比達之後，個悟空就用主動技，用4格，即係用大波4悟啊，總之有主動技就全部一嘢轟晒落去，務求用主動技嚟到削佢血。咁你大家見到我其實打悟空嘅時候，3個主動技，然後再一個打一隻已經打死咗佢，即係佢係咁加攻，但係佢都未開始打我嘅時候，佢已經掛咗啦。咁所以係啦，技巧咁啊，睇大家係打唔打得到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多努力。咁啊，下條片同大家見面，再見。